Hello，大家好啊！大家好啊！我哋今日又翻嚟呢個舞台啦。琴日呢就講過關於新手要滑雪要注意嘅嘢。咁今日我哋講咩呢？喺開始之前，首先我介紹下我身邊呢位阿 Man 先。咁阿 Man 呢，其實佢就係一位好熱愛滑雪嘅愛好者啦，係一個資深嘅滑雪人。咁咧佢哋自己有自己嘅 Facebook 啊、IG 咧，去平時就同大家分享下自己滑雪嘅經驗啊、小貼士咁樣嘅。咁佢嘅 channel 咧就叫日本滑雪好有型。咁我仲有個 YouTube channel 添。咁但係其實咧，我哋應該嗌做 Man Sir，因為其實咧阿 Man 咧係一個專業嘅滑雪教練嚟嘅。咁啊今日咧我好高興可以喺度咁啊同我哋分享下關於滑雪嘅事宜咁樣嘅。多謝咁多位咧就出席先嚇。咁我都講講先啦。其實咧，即係我就滑雪咧就滑咗超過20年。喺10幾年前咧，咁我就心血來潮，我就好想咧就分享下滑雪，想推廣呢個運動。咁啊，所以咧我就成立咗呢個叫日本滑雪好有型嘅social media 啦。咁啊有 Facebook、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嘅。咁啦，我希望大家咧都可以 subscribe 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咁點解咧？除咗滑雪之外咧，其實裏邊咧都有啲行山啊，或者咧即係去旅行嘅資訊啦。咁同埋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我所有嘅收益咧都係捐晒出去咧，即係慈善機構嘅，就係希望咧即係都可以造福下社會咁樣咁樣。咁啊，今日咧我哋講啲咩咧？今日咧就係講一講滑雪新手，即係有啲咩 tips 可以俾到佢。有啲咩 tips 俾到佢？咁啊，關於呢啲安全啊，同埋咧，我好中意咧督人去買嘢嘅，或者督你去買機啊。咁啊，話俾你知咧，究竟裝備上邊咧有啲乜嘢要留意嘅？呢樣咧，大家去睇下啦。咁啊，作為滑雪新手咧，就會好多疑問嘅。我究竟可以自己上 YouTube 睇下就可以滑啊？自己摸下識啊？定係其實真係要正經揾個教練咧？咁阿 Man 又點睇咧？嗱，咁我身為一個滑雪嘅教練你要請我去教我，梗係好無限歡迎嘅。不過，但係其實點解真係要揾一個滑雪教練呢？咁我之前我未係一個滑雪教練之前呢，我都教過我啲身邊嘅朋友滑雪嘅。咁但係呢，我諗一諗，其實係咪真係我呢個教嘅方式、教呢個方法係咪一個正確嘅呢？咁所以我就有一個疑問。所以我就自己咧咁啊報名去參加咗一啲咧國際性嘅滑雪教練嘅執照嘅課程啦。咁我學完之後，原來咧佢一個即係一個好系統性嘅訓練俾個教練嘅，一個 step 咧咁樣去教個學生。同埋另外一樣嘢最緊要乜嘢咧？最緊要係安全。因為滑雪一個極限嘅運動，一個 X game 嚟嘅。如果你整親，你基本上就冇得玩。所以咧，其實咧安全係好緊要。所以點解要揾一個滑雪嘅教練咧？其實一個最重要嘅樣嘢就係安全啊！咁呢幅台乜嘢咧？咁其實咧我想講咧就話，其實一個滑雪教練咧會一個咧喺個安全嘅情況下邊咧，就教大家去滑雪嘅。呢一幅係咩咧？呢一幅咧其中一個咧日本嘅滑雪場嘅地圖嚟嘅。咁你發覺，如果你睇過滑雪場嘅地圖，你會睇啲乜嘢咧？咁樣，我就會睇啦。究竟嗰啲滑雪道嘅難度係點樣樣喎？佢點樣分佈嘅咧？咁樣，其實咧，佢通常咧就會用綠色就係代表咧就最初級，紅色就係代表嘅中級。咁如果最難嘅咧黑色嘅話咧，咁代表咧就最高級最難滑嘅。咁如果大家選擇個滑雪場，或者我嘅新手呢個滑雪場啱唔啱我玩咁樣，咁咧就要留意翻咧嗰個滑雪道嘅分佈究竟咧多唔多呢個初級滑雪道？咁另外一樣嘢喎，咁我係一個滑雪教練嚟㗎嘛，咁其實咧，如果我真係去到個滑雪場教人之前咧，我每一朝我都係會滑一次咧，嗰條滑雪道咧，我先至去上堂啊。點解咧？我要知道嗰日嗰個雪況適唔適合去教嗰個學生。如果呢條滑雪道唔適合嘅，我會選擇另外一個地方去教，因為我要確保到咧嗰個學生嘅安全。所以其實點解要揾個滑雪教練咧？就係因為個滑雪教練唔一定咧係會確保嗰個學生安全先，唔一定有教練係唔會受傷，但係起碼個受傷嘅機會咧係會大大咁降低。同埋另外一樣嘢啦，你知道上山咧就會坐一啲吊椅坐啲鋼多啦，即係好似啲360嗰啲 cable car 咁上去個雪山上面㗎嘛。其實一個教練咧會話俾個學生知，如果呢條 slope 滑落去嗰陣時，究竟喺邊一個位置等嗰個教練。
因為點解咧？如果呢個 cable car 樓下咧，咁等個教練嘅話咧，咁上面可能嗰啲人咧就會有啲，譬如你揸住支滑雪嗰支 pose 啊，或者佢 start 個電話，突然間放手跌咗落去，咁就會揼親你個頭。咁作為一個專業嘅教練，其實佢真係會知嘅喎，佢會學嘅。佢話俾你知，會同我學生講，你一陣等我滑到嗰個位置係我眼見到你嘅地方，同埋咧係唔會喺個 chairlift 底嘅。咁呢樣嘢就叫安全嘅準備。呢個咧專業嘅教練就一定話俾你知嘅。係，其實咧好多新手會忽略咗一樣嘢，就係覺得我就要學啲基本技巧，可以揾教練。其實咧專業嘅教練咧，佢提供一個好安全嘅滑雪環境俾你，呢樣嘢係大家都可能會忽略咗，但係又好緊要嘅嘢。我想問下在座各位咧，有冇邊位想去滑雪或者曾經滑過雪嘅？點解我咁問咧？因為我有啲小禮物咧，係一陣我會送俾大家嘅。你滑過雪未㗎？你滑過雪嘅，咁就得啦。好簡單。大家要留意以下內容嘅，陣間 Manson 咧可能會問問題，我有啲小禮物送俾你嘅。小禮物送俾大家。有啲咩咧？其實你唔滑雪都啱用嘅，有啲保溫嘅頸箍啊，幾好啊，幾靚㗎。好。咁咧仲有另外嘢咧，就係咧，其實你見到啦，左邊個就 cable car，右邊咧就嗰個咧就嗰啲吊椅啊。咁其實咧，即係教練咧，除咗你教嗰個滑雪嘅技巧之餘咧，其實你有冇睇到上個 chairlift 落嗰陣時咧，其實都係一個技巧嚟。你滑過雪未啊？你咪想滑雪，你滑過雪未啊？你滑過啦。其實你滑過雪咧，你知啦，落 chairlift 嗰陣時咧，其實係一個好高難度，好容易跌親嘅。其實呢一下咧好容易受傷嘅，所以個滑雪教練咧係會教咗你點樣落 chairlift 咧，佢先至咧係會帶你上堂。呢個咧真係高難度。我初試嗰陣時咧係一落去嘅係本身覺得好簡單，一到嚟咧手忙腳亂啊，又跌低啊，又仆低啊，又擋住後面啦，其實係好緊張。咁所以有個好嘅教練咧，開始教咗大家嘅時候咧，係個心都安樂啲。好啦。好啦，咁講到裝備呢樣嘢好緊要啊，咩人好中意講裝備。咁裝備嚟講咧，有啲咩要注意咧？有咩必備嘅咧？有咩 tips 嘅咧？揀嗰陣時係好多朋友都問我究竟去滑雪咧要需要啲乜嘢裝備咧咁樣。咁我介紹俾大家知，我好中意咧叫人去咧買嘢嘅。咁其實咧基本上咧你個裝備都係保護嘅作用。我哋玩雙板即係玩 ski， 我哋玩單板即係 snowboard。其實個滑行嘅姿勢咧好大分別嘅。你睇唔睇到黃色衫呢個咧就玩 ski 啦。其實咧佢係面向正前方去滑行嘅。咁所以佢面向正前方滑行嗰陣時咧，如果佢跌親，佢會向兩邊會跌親多嘅。咁如果兩邊跌親嗰時會邊度會受傷咧？膊頭可能會甩臼啦。咁如果你揾隻手去撐嗰時，隻手腕可能會扭親會受傷啦。甚至乎側邊嗰時咧個 pat pat 呢個骨位可能會受傷。咁我哋玩 snowboard 啦，我哋玩 snowboard 直線滑行㗎，咁你見到佢。但係我哋學嗰陣時咧，唔係直線咁樣滑落。我哋學嗰陣時咧打橫快板去落嘅。咁可能咧係面向咁落山，另外一個動作就係我背向個背脊落山嘅，呢兩個係最基本嘅動作嚟嘅。咁所以如果你棘到啲雪嗰陣時，你會諗到啦，我可能會坐低啦，我個 pat pat 會受傷，我會蹬親條尾龍骨，我向前撲，可能我呢啲地方咧就會受傷，我撐佢隻手咧，亦都咧就會扭親。咁所以其實咧，我另外最緊要樣嘢，你就要買啲乜嘢保護性嘅 gear 咧，即係啲裝備咧。第一樣嘢好緊要，一定要有個頭盔。如果你上堂唔戴頭盔，我一定唔教，因為你要冚塵頭，最緊要。另外一樣嘢就係個雪鏡，你個雪鏡我戴太陽眼鏡得唔得啊？靚仔啲喎。係啊，戴太陽眼鏡啊，得唔得咧？我有啊，唔使買。其實咧，戴太陽眼鏡咧唔係唔得，但係如果你撞到嗰陣時咧，個雪鏡佢有後邊有嚿棉咧，就會幫你咧就卸咗啲力嘅，一個箍筍嘅作用嘅。如果你就咁戴個太陽眼鏡咧，佢冚親嗰陣時咧，咁你會撞擊到你嘅眼部或者你嘅面部就會受傷會損嘅。咁同埋咧，佢嗰個棉咧係會令到你唔入風。同埋啲雪咧唔會打到去嘅。如果你雪打到隻眼嗰陣時，或者入到風，咁你咧眨一眨眼咯，眯埋眼咧，咁可能會棘親，就會受傷嘅滑雪嗰陣時。咁另外咧，咁我哋咧喺嗰個手腕個位置咧，可能會打個一個護甲咧，如果硬膠護甲，令到你隻手咧係扭唔到嘅，硬咗嘅。咁你變咗咧，你即係你仆親嗰陣時咧，就唔會扭親你隻手。咁另外你雪服咧，點解要着呢個雪衫同埋呢個咧，即係雪褸同埋雪褲咧？就因為咧，其實最基本上就係防風、
防水同埋透氣好緊要。咁啊，另外咧呢個樣嘢啦，咁我隻手套嘅就話梗係要嚟咧，就令到自己咧就唔會凍親啦，係咪先？好啦，不如咁樣咯，我問個問題啊，等阿邊咧幫我派禮物先啊！我啊想問下啦，大家啦，你就知唔知道咧隔離咧嗰條護臀褲點解要着咧？好，我咧阿邊幫我咧，我送一本咧係啦，俾你有一陣間我教你幫我打翻卡嚇。咁呢個咧呢個咧就個頸箍嚟嘅，同埋呢一個咧喺東北咧好出名嘅滑雪場咧叫安比高原。係啊，其實咧另外一樣嘢咧就個護 pat pat，呢條咧叫護臀褲，着咗喺條雪褲裏邊啊。你見到嘅咧其實好多咧啲軟墊喺度嘅，咁咧有啲咧就會喺側邊有咧個 pat pat 位嗰度有啦。其實最基本咧就係俾你咧防止咧側邊兩邊同埋個尾龍骨嗰度咧震親受傷，呢個就好緊要。另外一個咧上堂必須要有就係頭盔，同埋咧就有一個 pat pat 褲嘅。咁多裝備有咩特別嘅着法嘅咧？如果我咧第一次滑雪嘅話，我當時就諗啦，上到山會唔會好凍㗎？但我運動嘅時候又可能好熱㗎喎。但係如果上面唔夠保暖咧，咁我上到山咧就騰騰震㗎啦。咁有咩特別嘅着法嘅咧？咁咧我就教大家啦。其實咧我哋咧滑雪咧，我哋有一個叫做咧洋葱式嘅着衫法。洋葱式，大家估唔估到咩叫洋葱式咧？大家估唔估到？可以試下，我有禮物送翻俾你喎。好，後邊。係啦，一層隨時摸嘅。阿邊幫我又俾個禮物佢先一層一層咁樣。真係叻。咁呢個咧叫做咧洋葱式嘅着衫法。咁咧洋葱式嘅着衫法咧，其實咧通常咧就至少咧就有3層嘅，咁咧先至咧有一個咧即係保暖嘅功效喎。我教大家點樣着，點為止3層啊？咁其實咧最底層呢個咧就要夠輕、夠薄、透氣嘅。好似我呢件黑色呢件咧咁呢件咧我就會着住呢件長袖嗰件啦，係啦，最左手邊呢件，我咧就着住呢件嘅有平有貴咁我呢件咧就 Uniqlo 嘅，比較平啲，都 OK 嘅，又可以透氣咁呢個咧最主要咧就幫你咧就係透氣同埋排汗嘅。如果你滑雪發滾㗎嘛個人，哇！如果你好熱發滾，你成身咧濕晒咧噏住咧，你就覺得咧個人好似咧真係會中暑嘅。咁所以點解一定要排汗好緊要，褲又有，衫又有。咁中層中層嘅重點咧就做啲咩咧？其實係保暖嘅，要嚟保暖嘅作用嘅。咁咧，如果你唔怕凍嘅，好似我咁，我咧就真係枕住條 T 恤就係中層㗎啦。如果你話嗰日凍少少嘅，咁可能咧你會着一件背心啦，可以一件畫毛嘅背心，薄嘅畫毛或者係背心嘅羽絨亦都得。甚至乎咧我想着件長袖嘅衞衣。亦都得，咁甚至乎咧我再下凍啲嘅，我着翻件咧薄身嘅長袖嘅羽絨都可以嘅。咁呢一個中層咧最重要咧就乜嘢咧？就係要嚟保暖嘅呢個中層。咁好啦，到最尾最外層啦，最外層咧其實咧就嗰件雪褸或者嗰條雪褲啦，最緊要就係咩咧？防風、防水同埋透氣。咁點樣咁講咧？因為如果你唔防風嘅話咧，基本上你打埋嚟咧，咁你會覺得好凍。咁咧同埋你防水，因為你可能咧你滑雪嗰陣時會落雪㗎嘛。如果你嗰件衫濕咗嘅，一滲咗落去你裏邊嘅話咧，可能滲咗你中層咧，你就冇咗保暖嘅作用。咁所以其實咧最緊要咧就係防風防水。咁你點樣先至可以揾到一件咧，即係防風防水專業級嘅雪服咧咁樣？哇，講個專業級嘅雪服咧，咁樣其實都有啲 tips 話俾大家知點樣揀啲專業嘅雪服嘅。咁點樣揀嘅雪服？我最中意咧就叫人去買嘢，最緊要毒你去買嘢，買啦！今日不買，別人買光光㗎啦。咁點樣買咧？呢個我啦，呢個就係你 shopping 嘅時候。係我 shopping 嘅時候啦。我最中意叫人去 Giga Shop 度買嘢㗎啦。其實咧。最呢個我嘅最右手邊，你嘅左手邊咧，咁見到咧呢個咧雪友咧，佢着住嗰件咧橙色嘅嘢咧，就叫雪褸嘅。你有冇發覺一個位置咧？其實我滑雪，可唔可以着件風褸去咧？係咯，同普通風褸有咩分別咧？可唔可以就有睇落去咧就好似嘅。係啦，防風防水咪得咯咁樣。其實咧，一件真正嘅雪褸係有個特別嘅地方嘅，就喺個腰位嗰度。其實喺腰位嗰度咧，我哋叫個裙腳。
或者個腰封啦。咁其實咧，你記得攞起嗰件雪，攞起個褸，如果佢係有呢個腰封，呢個橡筋位，俾你咧可以咧拍埋啲褸咧扣落嚟腰嗰度嘅。咁呢件就真正嘅雪褸。有咩作用啊？嗰個位？係啦，大家估唔估到有咩作用咧？唉，你真係叻啊！你話過好多次雪啊，我又送個禮物俾你先。答得好啊！啱，冇錯，100分。即係咧，其實如果你跌親嗰陣時，或者坐低喺個雪地嗰度，咁佢有機會入雪噶嘛。咁呢個擋咧就嚟等啲雪會入去咁樣樣。或者有陣時咧，我哋滑雪咧大雪到可能去到邊度咧？啲雪個深度試過咧可以真係咧去到腰咁高嘅。咁啊嗰陣時啲雪真會入去喎，真係可以去到咁高。咁所以咧呢個雪擋係好緊要嘅。如果唔係咧入咗去之後咧，你就會濕晒，一濕咧就會凍㗎啦。咁另外一個特別嘅 detail 位啦，就係你個架底位。通常我架底位嗰度咧，我好熱個人，玩到個人興晒，咁我點做咧？我就可以個架底位嗰度咧拉開條拉鏈，咁樣就可以咧透氣啊！佢個網喺裏邊㗎，唔會入雪嘅，但係個網位，咁你變咗可以散氣啦，可以散氣。咁啊，另外一樣嘢喎，見到上邊有個指數，有個 number 啦，呢個叫 waterproof 咁呢個就呢個咧防水同埋透氣嘅指數。咁咧，如果你滑雪嗰時，我想要防水，我點知件衫夠唔夠？嗰個功能性去到防水啊咁樣定到啲水唔入到裏邊啊。咁我要睇呢個防水指數，最少要幾多咧？其實最少佢會寫住10個 K， 即係10000。有個指數10000，透氣亦都要10000，最少啦。咁你咧越高嘅指數，咁啊梗係防水同透氣就越好啦。咁啊，但係個價錢嚟講咧，相對嚟講，咁係要俾多少少 budget 佢嘅。好啦，另外大家睇下呢個點解款褲？大家啲褲，我手揸呢個一條普通嘅滑雪褲啦，一條長啲嘅喎，呢條長啲嘅喎。咁呢條係工人褲款嚟嘅喎，工人褲款除咗型之外，好型啊！咁有咩特別咧？大家估下，大家估唔估得到？冇錯，冇咁容易入雪啊！冇錯啦。點解咧？因為咧，我其實咧，我外邊啊，心口同埋背脊個位高啲噶嘛，咁啊變咗冇咁容易入雪啦。咁啊，另外仲有一樣嘢喎，其實咧，工人褲款咧。嘅雪褲咧，經過心口同背脊咧都有塊布噶嘛，咁啊變咗可以點樣咧？你怕凍就會暖啲啦，叻啱晒。咁啊，大家咧可以睇到都好多袋可以用啦。係啦，咁仲有心口啲袋啦，咁樣樣啊。講開袋，你又試買個嘢啦。我真係有個tips要俾大家，因為我試過有一次咧，就着咗件褸，然後入邊咧攝咗個電話拉埋拉鏈，咁一撲咧個電話就揞到我自己。跟住我就痛到嗰下咧係透唔到氣咁滯，咁啊卒之咧我都唔知入邊發生咩事啊，總之我痛咗3個月。咁所以俾個 tips 大家就係心口有袋嗰啲位都唔好擺硬嘅嘢，即係可能擺啲軟嘅紙巾啊、手套啊、毛巾仔啊，都唔好擺硬嘅嘢。呢個就係我嘅慘痛經歷。係啊，因為我哋玩 snowboard 好多時向前撲㗎咁樣啊，變咗咧真係你如果擺咗你喺個心口啲附近咧，你一跌喺前面即係揞親，真係會裂嘅。因為嗰個硬物嚟㗎嘛，真係會裂。好啦，講咗咁多關於 gear 嘅嘢，又呢樣又嗰樣，咁我咪使好多錢咯。大家你買得多唔多 gear 啊，先生？大家都有啲會心微笑咁樣嘅。好，咁咧。大家估下啦，啲頭先所講解嘅最基本嘅幾多錢咧咁啊，大家又睇下咯喎，頭盔、雪鏡、褸、手套、褲最基本啦。snowboard 啊 ski 可以去租啦，可以唔使買嘅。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啦。一個頭盔咧，其實頭盔有啲特別嘅喎，買二手好唔好咧？大家估下買二手唔好。頭盔唔好買二手，點解唔好買二手咧？咁其實一個好主要嘅原因，因為頭盔咧，其實咧佢出廠咧有個日子嘅，佢會話俾你知咧幾時個日子之後會 expiry day。點解會頭盔都 expiry day 嘅？因為嗰啲膠咧會膠硬化，你一膠硬化之後咧，如果撞擊嘅話咧，個保護力會大大咁減低。咁所以其實點解咧頭盔如果真係要買嘅話，就買個新。
真係唔好買個二手，因為二手可能佢用咗幾年之後咧，可能你亦都未必知道佢幾時會過期。通常如果你連咗裏邊有個日子，咁你可能好快就過期嘅話咧，咁就變咗保護。但係因為真係好容易冚親嘅，冚親個頭，即係可能你啱啱同另一個滑雪人士頭冚頭，亦都唔出奇，咁大家咪只得冚爆個頭盔咯。咁啊，大約即係有平有貴啦嚇。咁我以嗰個最基本嘅價錢俾大家知，大約都係800蚊啊，咁啊咁上下就一個啦。咁好多地方都有得賣嘅。咁啊，香港有好多即係滑雪嘅鋪頭嘅，一陣我都會介紹間俾大家。咁啊雪鏡嘅，咁啊最主要嘅就功能就係防止嗰個紫外光啦。因為如果你唔戴嘅話咧，如果出猛太陽嗰日咧，你就會雪盲㗎啦，真係會。咁啊點解一定要即係戴個防 UV 好嘅咧？其實你天上面個太陽，你反射雪地個白色反射翻嗰啲紫外線上嚟，其實另外一個太陽。其實好緊要，所以咧一定咧要一個咧好嘅滑雪鏡。咁但係有啲咧就即係如果啲價錢咁靚嘅，咁啊梗係防功能會少啲啦。咁但係起碼最少咧都要防 UV 400㗎啦。咁啊雪褸有平有貴啦，頭先講過啦。咁啊如果你嗰個防風防水指數高啲嘅、靚啲嘅，咁啊梗係貴啲啊，但係都係1000蚊鬆啲同一件啦咁樣。咁啊手套嘅，咁啊如果真係可以俾得起少少錢嘅，咁啊梗係買到 Cortex，咁啊梗係最好唔入雪，因為如果個新手嚟講，你哋成日摸嗰啲雪啊，摸嗰啲雪會溶，一溶咧凍咗咧係好凍啊隻手，你會變冰嘅。你真係嗰陣時咧，你隻手指麻木晒咧，真係會凍傷你隻手指。所以咧，即係手套唔怕買得即係好小心。咁啊雪褲同埋嗰件衫都差唔多啦，都係大約1000蚊左右。即係如果你咧基本上我真係要買呢幾樣嘢嘅，咁啊大約3000零4000蚊差唔多啦。咁我想問下阿 Man Sir， 你嗰套有咩價位咧？我嗰套係咩價位咧？大家又估下咩價位啊？除咗頭先間條衫啦，你又估下5000蚊啊！我都送個禮物俾你先，我買嘅褸都5000蚊啊！我教你買幾 AK 啊！咁慳家！我教你買呢幾 AK， 唔知人啊！好啦，快啲開估先。睇 yen 價啦。咁咧隻頭盔咧真係有平有貴嘅。咁啊即係咧我呢個我自己嘅啫。只不過即係睇下你買翻乜嘢牌子，買咩牌子啊？咁你話即係有啲 Burton 嘅 AK 啊，唔好睇我 page 咁多，我成日教你買嘢嘅。咁啊買件褸都話咁多錢喎。我條褲買平咗㗎啦。有啲人買貴啲添，真係即係其實即係有平有貴嘅，滑雪有平都係豐儉由人。豐儉由人嘅，即係你話想買得初玩，梗係買啲入門級嘅平少少，試下先。真係咪真係適合你玩啊？如果真係適合你玩嘅，買得好少少唔緊要，最緊要就係保護到自己。咁你話我有啲乜嘢可以租嘅咧？其實有啲可以租喺滑雪場嗰度租頭盔可以租嘅。點解有啲唔買頭盔咧？即係去租嘅咧？因為你個頭盔硬刮刮啊嘛，你要帶去旅行，你帶去邊度好雅定，咁你可以租。咁但係我問下啦，如果話頭盔我租，驚污糟喎，可以點做咧？我入邊會帶頂冷帽。可以帶頂冷帽，或者咧自己咧帶啲濕紙巾，咁啊消毒嗰啲去啦，抹一抹佢先戴，亦都可以嘅。咁啊另外咧，咁啊雪褸同埋雪褲咧都可以租嘅，咁啊大約都係幾百至1000蚊港紙到一日咧，咁啊睇下即係嗰個間 shop 嗰度租得嗰個牌子係乜嘢啦。咁啊即係比較親膚一啲嘅，譬如滑雪鏡，譬如手套，比較親膚啊。即係你戴上去，我就呢啲我就唔建議大家咧，即係去租啦，因為比較衞生問題。我就覺得咧，即係大家咧即係買就好啲嘅。我見到戴帽嘅師兄喎，戴帽嘅師兄 hello， 我見你着住所羅門嗰件衞衣喎，我都有，我都有呢個咧就大致上咁多錢啦。咁你話我第時真係想買嘅，買埋塊 Snowboard 嘅都5-6千蚊冇走雞嘅。咁講下另外一樣嘢啦，大家好啦。關於新仔出發前嘅上堂啦，或者係其實大家可能唔係新仔啦，但係過咗1年嘅雪季之後，可能我已經生咗手啦。咁有冇辦法或者有冇需要喺出發之前再上下堂啊，補下鐘咁樣呢？其實係好事嚟嘅，即係坦白講好事嚟，因為始終咧，如果你係新手或者你唔係好熟嘅話咧，你出發之前，
我想 warm up 下喎，熱下身，其實好事嚟嘅，真係好事。去邊度可以玩啊？其實而家咧，深圳已經有個咧最大嘅室內滑雪場啦。可以去咧深圳嗰度玩下，咁亦都香港人咧上嚟開咗咯，即係開咗咯滑雪學校，咁啊即係練習下 warm up 下，或者實我未試過滑雪嘅，我想試下呢個滑雪運動啱唔啱我玩，其實我都好建議大家去試下玩一次。如果真係中意嘅，咁係投入下呢個即係滑雪嘅運動，其實都真係幾好玩，因為即係我尋日講咗，如果大家想睇翻我尋日段片咧，好簡單嘅啫，去翻我 YouTube channel 就有睇㗎啦，我錄咗嘅。咁其實去滑雪嘅有幾樣嘢好緊要嘅。第一，我啲雪好靚，好開心滑雪。第二，去日本滑雪做咩？食啊嘛。第三係乜嘢咧？浸溫泉。浸溫泉啊嘛，係啦，即係出邊有凍鐵裏邊就好暖㗎嘛，滑雪好開心，真係好開心。咁另外一樣嘢啦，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咁我想去試下呢個滑雪運動嘅，去到深圳嗰個華發嗰度咧，咁大家可以咧玩架 Island Wake 啦，咁嗰度有得租嘢嘅，咁租啲靚少少嘅，因為嗰度嗰華發梗係租啲嘢，梗係冇咁靚㗎嘛，咁你可以即係去嗰度租嘢，香港人開。鋪頭喺滑雪場出邊嘅啫，咁好方便。咁我有少少優惠俾大家啦，你可以用呢個 number 啦，大家記住啦，1047呢個 number，咁有少少優惠嘅。咁或者我想去喺香港買下滑雪嘢喎，亦都喺銅鑼灣，咁有間 Island Wake 喺度嘅，咁你亦都用我呢個咧 code 咧1047咧，咁我都即係同啲 shop 咧 bargain 下，我俾啲折頭啲雪友咁樣我哋好似仲有份禮物喎，係啦，仲有份禮物，不如問多個問題，啦，咁樣我問緊咩問題？我想問一樣嘢，大家知唔知道如果咧我睇個滑雪地圖，如果佢係中級嘅滑雪道，通常用咩色嘅咧？藍色你都啱，送過俾你，藍色都有，我送過俾你，藍色都啱，有紅色或者藍色，通常都係嘅。咁我都講一次啦，即係我叫阿 Man 啦，係一個滑雪嘅 snowboard 嘅教練。咁我有個 YouTube channel 又有 IG 又有 Facebook， 叫日本滑雪好有型嘅。咁即係我好中意 share 一啲滑雪嘅 information 俾人，我好中意讀你去滑雪。我希望咧不定期開 live 添。係啦，咁我就會上網即係讀下你滑雪，希望咧你都可以感受下呢個滑雪運動啦。咁同埋咧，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都介紹下啦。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有收益嘅，咁我啲收益咧就全部已經捐晒出去慈善團體因為我自己有正職嘅，咁我都係想分享所以咧我就將個 YouTube channel 啲收益咧就全部捐晒出去啦。好多人都問我嘅，如果我去滑雪，我想好雪況喎，我點樣做啊？咁就要做多啲善事啦，平時啦。咁好多人嚟覆我就話，咁我聽日即刻開始拖阿婆過馬路啦咁樣。咁除咗拖阿婆過馬路之外咧，咁我去睇下我 YouTube channel， 我有收益我都會捐出去嘅，就咁樣啦。咁大家如果有咩問題想問我，落咗台之後都再問我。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先，多謝晒。